就係呢啲錯下錯下嘅感覺啦，一路咧都好困擾住我哋啊。話說呢架 Honda Jazz 都陪伴咗我哋征戰好多地方，係時候咧好好保養下佢啦。我上英國車主 Facebook group 咧就揾到一啲方法，希望可以透過換油同埋添加劑去解決呢一個起步難嘅問題。咁今次嘅保養咧就換偈油啦，咁啊換偈油格啦。今次用咗呢個牌子嘅 Liquid Moly 嘅偈油啦。咁啊之後咧就換埋嗰個Honda 原裝嘅 CVT 油。但係唔知點解佢好似換咗包裝定點啦，但係我對翻後邊嗰個巴曲差唔多，希望佢係啦。咁今次咧就睇嗰個咁啊換之前咧就睇咗英國 Jazz 嘅車主 group， 咁咧就有呢支咁嘅嘢，咁咧就話可以解決嗰個錯下嗰個問題。換油仲要有呢些嘢啦，咁要呢個三分頭長啲實淨啲，咁啊好過用粒粒嘅嗰個三分頭，可能都得嘅。安全起見就用多套呢個，咁啊開工。打開車頭咁啦，我習慣就扭開個入油蓋啦，就落去用17號開頭咧，用17號嘅拎緊乜都好啦，就打開呢個放油螺絲，跟住咧就等佢噴出嚟，扭多幾下，跟住撳實佢，噴出嚟。跟住清潔好個放油螺絲咧，咁就裝翻上去啦。撈翻實咁就搞掂啦。當然啦，要抹翻乾淨佢啦。偈油架嗰方面咧，如果想正規少少咧，咁我有個鉗啦，可以咁樣鉗喐佢，咁就會易開好多啦。跟住咧就可以用強勁嘅腕力扭開佢啦。扭開佢之後咧，仲有啲剩低嘅偈油放出嚟。跟住咧就打開新嘅偈油，目測睇下同之前嗰個差唔多啦，應該啱窿啦。然之後就可以搽啲新嘅偈油落去啦，但我今次唔搽啦，就將呢一個新嘅偈油格裝翻上車。跟住咧呢個偈油咧幾好喎，又有呢個樽啦，仲會送埋張貼紙俾你咧，話俾你知下次幾時換偈油，唔錯。根據車主手冊咧，呢架車需要3.6升嘅偈油。跟住咧就換完偈油啦，就換波箱油。波箱油入油個窿喺呢度。入油之前咧，就首先試下咧入油嘅架撐夠唔夠長先。我今次咧就用咗呢一個針筒，希望咧咁樣用漏斗形式可以入到去。先，咁就得。確定入到油先好嘗試去放油，因為唔係費事太尷尬啦咁樣。首先試咗呢支長柄扭唔扭到先。嗰個波箱，個放油螺絲喺呢度。水都入去，
哇，好長喎，好大力都攞唔到。咁我哋試下第二啲架撐先。始終咧都要嗰個工具咧先可以套到入去。而家就試下扭佢啦，用盡九牛二虎之力先開到呢個螺絲。可以見到咧嗰個頭啊，勁多鐵粉嘅。可以見到啊，勁多鐵粉嘅，哇！啲漿咁，好恐怖啊！你要清乾淨佢啦，陣間噴啲化油器清潔劑啦。而家新嘅一樣。今日等佢放下油先。滴到差唔多啦，咪等裝翻上去。裝翻上去。跟住咧就扭實佢。跟住咧就抹翻乾淨佢，就抹埋上邊咧頭先揩到波箱有嗰啲泥擋嗰啲膠件啦，咁啊唔好行下滴啲油落嚟啦。就加翻3.2升嘅波箱油落去啦，呢個4升。上面咧就加埋呢支保溫落去啦。跟住咧佢仲有刻度喎，可以計一次過加幾多。咁但係我哋咧加晒落去啦，反正都唔知 work 唔 work。all in， 一滴不漏，咁啊繼續加波箱油啦。加完晒偈油同埋波箱油之後咧，就將呢架車放翻平，然之後咧攞油尺出嚟睇下油量係咪一個適當嘅水平，確認所有嘢正常之後咧就搞掂噶啦。不過咧搞咗咁多嘢之後咧，都已經差唔多天黑，所以正式嘅試車就安排咗喺第二日進行。食個菠蘿包同埋雞尾包，飲啖奶茶咧就出發啦。第二日咧就由女車主試車，嗰日咧都覺得咧冇乜問題，明顯地咧加速係爽咗好多，而且咧波箱咧已經冇咗起步嗰個問題。不過咧個問題咧就喺第3日翻嚟，出現咗比較輕微嘅起步問題。不過咧之後成個禮拜同樣嘅問題咧已經冇再發生過啦。唔知咁樣係咪已經真正解決咗問題呢？唔知大家又有冇遇過差唔多嘅問題，而你哋又點樣解決嘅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希望架車咧之後都精精神神，可以繼續陪我哋去更多嘅地方。今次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中意影片嘅話咧，記得讚好同埋留言，最緊要咧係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